唉，今日返工真係好唔好彩啊！單 project 明明下屬做錯嘢，個老細竟然話我做得唔好，竟然話我 check 唔清楚。唉，我揸現款你俾我嘅嘢都做唔切啦。唉，唔得，唔可以再放負噶啦。等我落車陣 pray 下先，要預備好自己嘅心，再買支嘢飲鼓勵弟兄先得。哇，姐妹，你頭先話有 urgent 嘢，所以遲咗。呢排咪 peak season 啊？係啊，呢排真係好忙。我咪好慘啊！係啊，都幾慘啊。哦，係啊，弟兄，你都好似攰攰地咁喎，同埋都孭住咁大背囊，係咪好多嘢搞啊？係啊，頭先搞個劇本殺 BT，我哋都用咗好多時間去準備㗎。哦，劇本殺 BT 啊，咩好正咯！係㗎，個劇本我自己諗㗎，仲要啲朋友反應都好好添。哇，自己諗啊，awesome 喎！但係據我所知，淘寶唔係好多劇本可以買咩？點解要自己諗嘅？因為平時啲劇本殺實在太長啦，所以我哋要特登準備2個鐘嘅劇本，就畀大家用嘅。awesome 喎，弟兄！但係自己寫劇本好難寫㗎。OK 啦，有 Deep 幫手，同埋我自己本身都好 enjoy 寫劇本㗎。哇，咁就好啊！揾到自己 enjoy 嘅位，又可以付出喺 BT 入面，真係好啊！係啊，陣間我哋 day 我揾咗好 grand 嘅餐廳啊，仔鼓勵下你先。姊妹揀嘅一定係好嘢，等我期待下先。Few inches later。係啊，你最近工作仲忙唔忙啊？聽講你前晚要 OTO 成個星期喎。唉，都係咁啦，成日都要改 design，老細成日都要講，唉。咁都好扯下喎，工作又忙，你要搞 BT 嘅嘢，真係辛苦晒。係啊，而家都唯有約下弟兄 spend time 打機咁咯。其實呢排咧，話説咧，最近出咗隻 Mon Hun Wow 啊，我識咗好多弟兄姊妹都玩，你有冇單嚟玩啊？我冇啊，未聽過咩嚟？話俾你聽啦，都係同阿龍咁樣啫嘛。最近同阿 Davis 一齊喺度刷素材，終於俾我刷到把所有龍太都同冇錯，刷咗你2個星期啊！嚟緊仲要刷超級會心添，同嚟緊 DLC 又話會抱印胡龍竹，唔知到時候有咩3咩裝呢？話説啊，Davis 玩手獵都係好俾力㗎，係咁幫我交動回血，我單刷所有嘅時15分鐘一次，有佢一齊5分鐘就 OK 啦。哇，咁你哋真係好合作無間喎！使乜講？唉，乜龍乜都唔知咩嚟嘅，呢2個禮拜又話好忙，咁都想打機。下一站係旺角 ，The next station is Mongkok。弟兄，你送我呢度得啦，我今日搞 BT 都好辛苦喎。但係都想送到你翻屋企喎。屋企仲有好大段路啊，咁你哋早啲翻去休息下啦，仲好。我覺得都係照送你翻去啦，因為其實我今日都好感激你嘅。你啱都話你 OT 處理，咁樣去嚟咗 day，咁啲 day 嘅地方又好好，同埋都聽我分享咗咁多。其實你都鼓勵到我嘅，不如送埋你一段路。好啊，我哋一齊行啦。Let's go。其實咧，無論你遇到嘅係一班理想型嘅弟兄，定係現實型嘅弟兄，佢哋都係一班愛神、為教會付出嘅男人。因為喺聖經約翰1書4章12節話，從來沒有人見過神，我們若彼此相愛，神就住在我們裡面，愛他的心在我們裡面得以完全了。我哋弟兄都想藉住今次呢個時間感激姊妹你哋嘅付出。Awesome。喂，你頭先話你 OT 去係咪 peak season 啊？搞到咁遲。係啊，